大家好，我係 Adrian。今日 Adrian Facebook 嘅第一集係2022年8月29號整成嘅。點解呢？原因呢就係 Luke Smith 係一個管理員 Adrian， 同埋呢佢呢整個影片係好正常，同埋係你嘅 bro 呢就好似呢你開學之後準備咗啦。但我哋呢唔可以硬交，同埋我哋工作花咗好多時間。我哋呢係好努力，但唔心急嘅。呢個圖片呢 show 起嚟係 Thank you cat， 但我哋呢係會打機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機會。我哋呢唔可以靠 A 嘅，因為想放棄，努力學習我哋鬧交係 no no 㗎。咁多謝你哋聽我哋講嘢啦，咁我哋呢個完啦。